個橙咁樣切開一半啦，跟住用啲鉸剪咁樣剪碎嗰啲肉啦，跟住咧就擺少少冰糖入去啦，跟住咧就擺少少川貝，大概一羹嘅川貝咁樣擺落去啦，跟住攪勻佢，等啲川貝索咗啲橙汁，跟住咧就可以冚翻個蓋，揾支牙籤拮住佢。咁樣揾支牙籤拮住佢啦，跟住咧就擺翻落個飯煲度隔水，開始蒸。